大家好，我係段雲藝瑞森。今次呢條片係第一次喺 YouTube 上面有我把聲嘅，咁請大家多多指教。鑑於呢個4週年嘅關係呢，呢個親友就重置啦。咁我而家就招親友嘅。咁咧親友呢，就無論任何人呢，加咗呢都可以即係想加我呢，我都會加嘅，而且呢係永久唔會 delete 嘅。就即係等你如果第日想玩翻，就算你棄咗 game，你第日想玩翻呢，我都會即係你都可以用翻我嚟睇下呢啲有223日啦，191日啦。總之咧，我係唔會 delete 嘅親友，係啦。咁我而家講下我平時我有啲咩寵先啦。嗱，呢啲就係我啲火寵。咁濕婆同我快刷嘅時候都會用啦。咁火街嗰陣時都會做隊長嘅。石川咧就刷加蛋嘅時候會長掛啦，如果有加蛋可以刷。就濕婆啦，有陣時都會用下啦。咁如果你做火號啦，有需要射擊嘅時候，我都會長掛俾大家嘅。咁如果你有其他寵想要嘅，你可以隨時拉我或者send 即係 PND 度 send 俾我，我都可以轉俾你嘅，可以快嘅。嗱，咁仲有飛龍女啦，飛龍女我都會用嚟快刷。咁水嗰方面咧就有呢個水 MP 啦、水瓶啦、呢個水契相似啦，係咯，呢啲都係比較會用嘅水蟲啦。仲有呢個水和紅女我都會用下嘅，係啊，又係啦。如果你需要我轉蟲嘅時候，你可以隨時叫我啦。咁木隊咧就我主要係打 ranking 嘅時候先用嘅啫，但係如果你想我轉都可以嘅，有即係譬如木鷹啊、木龍女啊、木盾啊，係啦，木和龍女啊嗰啲愛貓啊，係咯，愛貓有陣時我都會玩下嘅，呢啲都係我覺得比較勁嘅對象啦。咁光嗰方面咧，拉龍我有陣時都會放下嘅，聖誕麒麟就你叫我先放啦，因為冇乜人放嘅，始終都。咁麒麟啊、白狗啊都會用下。光 I 咧就我入咗2個防咗落去嘅，係啦。咁如果有一打蛋龍嘅話咧，即係 MP 嗰啲或者蛋龍嗰啲咧，我都會長掛。咁仲有光加啦，不過都主要做隊員多啲。光契你需要嘅都可以放。而暗咧我就比較多啦，月毒龍咧我就擺喺1個防座嘅，呢個係長掛係1號。咁跟住大家仲有超舊潘啦、黑契啦、暗天，如果有需要嘅都可以放。執行啦，有陣時都會玩下嘅。黑狗咧就做隊員多啦。嗱，小潘我都基本上會點講咧？我打雙極2嘅時候，基本上都用小潘打嘅，所以應該佢我放嘅時間都比較多啦。嗱，呢個路西法暗光路西法啦，我都會玩下嘅。跟住就阿媽啦，阿媽都好常用嘅，因為阿媽始終最好玩啦，我覺得。跟住就狼啦，嗰隻5星限定，如果有 friend 嘅時候都會即係間唔中玩下嘅，想我放都可以放。咁我啲297寵咧就大概咁多啦，或者我俾大家再睇多次先。咁咧而家應該如果冇記錯有136擺7隻嘅。拍完呢條片之後咧，我就會應該297埋第2隻水龍女同埋啲狼啦，第2、3隻狼同埋打啲容器咁樣啦，所以應該都分別不大嘅對你哋嚟講。咁你見我啦，潛角其實我都食得 OK 多，因為我都會有打嗰個即係個 MP 即係潛角蛋龍嗰啲關啦，咁都比較多嘅。係啦，你想我轉咧，其實都理論上都 OK 嘅。嚟緊我隻水龍女會297啦，同埋應該會297埋啲狼，同埋可能1-2隻潘多拉超舊潘多拉啦。咁我就因為有4隻覺醒咧，我就唔會再覺啦，因為自己擺4隻隊 friend 咗擺一隻應該到嘅潘多拉。咁俾大家睇我啲隊先啦。嗱，頭先都講咗啦。1號咧，我係長掛呢個月毒龍嘅，月毒龍係有4個暗減1個防座。咁2號咧有加蛋可以射嘅時候咧，我就會長掛石川或者紅奧啦。紅奧係應該升冇升魔先會放嘅，
石川就多放啲係火光石川啦，呢個位就講。如果有 MP 要打咧，即係喺前角嗰啲咧，我就會或者彈龍咧，我就會擺呢個兩個防座嘅光啦，頭先講過都。咁2號又係嘅，如果大家有咩需要咧，可以叫我隨時換俾大家。咁呢啲就係我其他隊啦，但拉龍我都會用下嘅。呢隻暗加我特登唔夠準佢住嘅，我哋同屬咁使用啦。嗱，潘多拉呢隊就係我打雙極2嘅隊員幾穩下嘅，所以我都比較長放嘅。潘多拉我自己咧係食咗兩個防座啦，同埋3個暗加。嗱，89啦。89都好初期前個，所以擺入手指算。呢隊就玩 EX 多啲啦。嗱，火間我都會用下嘅。呢個水 MP 龍咧，基本上都係放嘢，同埋自己無聊得滯就玩下，或者打環王嘅時候用呢隊就 OK。愛貓啦，愛貓係最常用嘅木隊長。嗱，呢隊我嚟射彈龍嗰啲啦。應該中埋第5隻光埃我會換走隻大田狗啦，因為而家咁樣係唔使升級嘅，不過中多隻光埃角成埋都唔使升級，全部未升級。嗱，講過啦，呢度有2個防座。阿麥啦，呢度係我最中意玩嘅隊啦。有加彈刷，如果我刷緊加彈嘅時候，我係會掛隻未夠盡嘅石川嘅，因為可以慳翻招炮快啲啦。如果大家有2隻紅帽、有2隻天狗，其實都可以咁放。好啦，最後就係我隊紅帽啦。好，今日大概係咁多啦。咁我而家就招親友，俾個 ID 你哋啦。你哋中意咧可以自己 at 我，記住喺影片或者如果係 Facebook 啊或者 line 我你哋嗰個名，因為如果我唔知你邊個咧，我係唔會 at 你嘅。如果你想 at 到好友咧，都唔係唔得，但係因為位置有限啊，如果可能會不幸咧就俾我刪除咗，如果唔係親友，所以加親友穩陣啲。好啦，就係咁多，多謝收看。